OK，Hello，大家好，非常之歡迎你哋咧嚟到我哋每個月嘅好物分享啦。咁我今晚咧就幫手咧就去 host 呢個 meeting 喎。咁我就係 Anna 啦，好多謝咧今日咧星期五啊，你伙伴咧每一位咧都加入嚟聽我哋睇下有咩特別嘅分享喎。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咧有3個項目啦，我哋會提到啦。咁一陣 Gemini 老師咧就會去將個 PowerPoint 咧就擺到第2頁。咁首先就係每月我哋都有個叫做 promotion 啦，咁我就叫每月大特賣喎，因為唔同嘅 promotion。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會有我哋用家去分享我哋最喜歡嘅產品啦。而第三個一覺好眠咧就係我哋3月份咧嘅新產品，就係講緊睡眠呢個 supplement 喎。好啦，咁事不宜遲咧，我哋就係去到我哋今個月嘅 promotion 啦。咁第一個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呢個 Aeson 啊，即係出咗冇幾耐，出咗幾個月嘅叫做抗衰老嘅 serum 啦，亦都咧幫我哋擊退咧7大肌膚嘅瑕疵喎。咁呢樣嘢真係要再提一提大家，呢7樣嘢點可以擊退咧？然後我哋先再俾大家睇一啲比較震撼性嘅圖片啦，同埋我哋有Elaine同我哋分享嘅喎。好啦，咁我哋講乜嘢瑕疵咧？咁當然啦，我哋年紀老或者係我哋即係歲月嘅摧殘啊，同埋藍光嘅輻射啊，嗰啲各樣那樣啦，加埋可能紫外線啦。其實我哋都會見到我哋色斑會增多啦，咁而年紀大，我哋毛孔唔會變得即係開始冇咁幼細啦。咁當然細紋啦，皮膚暗下粗糙呢啲都走唔甩嘅，但係咧我哋講亦都有鬆弛啦，同埋可能咧以前嘅我哋嘅肌膚嘅質素咧都冇以前咁好。但係我 guarantee 你用咗呢隻咧，唔使講一陣，我哋講緊 even 1個禮拜咧，都有啲好明顯嘅效果喎。咁咧幫我哋講頭先7大嘅瑕疵見到你係啦。好啦，咁你就會睇到咧，而家一個比較震撼性就係真係實際我哋嘅用家性。都會講 First Bar。OK。好，冇問題。咁好啦，我哋就講緊咧呢個震撼性嘅用家分享啦。咁你見到左上角咧就係用咗11日咧，好明顯你見到佢色斑都減淡咗喎。而喺下底嗰度咧，你都見到佢皮膚嘅光澤啊，同埋佢色斑咧，亦都好明顯減淡。到右邊嘅圖咧，我就講緊點樣將個毛孔啦收細啦。你其實都唔係使我講嘅，因為用咗就會見到呢個好大嘅分別。無論係額頭又好啦，你講緊鼻哥都好啦，即係我哋講緊士多啤梨鼻啊。或者係額頭有好多凹凸啦，有好多幼紋咧，其實可能用咗你講緊2個禮拜已經有明顯效果，再用多一陣咧，其實你見到一個好大，差唔多我講緊一個好明顯嘅改變喎。所以咧呢個 Aeson 咧係非常之好，因為今個月咧我哋孖裝咧有特別嘅優惠，同埋你講緊個價錢都係500零蚊支。如果你喺坊間買一支 serum 啊，講真閒閒地都要千幾2000蚊啦。或者都會做到同一個效果，但我哋而家講緊，我哋淨係呢個咁嘅價錢已經做到我哋7大嘅肌膚瑕疵嘅擊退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呢個產品咧，每一個咧，無論係咩年紀咧，都要開始用。如果我哋年紀大少少咧，我哋淨係 double 以上嘅份量去做。咁我而家咧就將個時間咧就交俾Elaine啦，Elaine同我哋分享下咧，佢用咗個 serum 咧有咩特別嘅轉變喎？好，大家好啊，Hi，嚇，可以 Hello。見到大啲嘅自己啊。用咗呢個 serum，即係其實咧佢一出嘅時候咧，我都開始用。咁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會好似覺得乾乾地咁樣嘅。咁後嚟咧就聽老師講咧，咁咧就即係先去保濕咁樣。咁保濕之後咧，我就再用。咁我嗰個即係用嗰個情況咧，就會係首先洗好個面啦，咁樣。咁然後咧洗完面之後咧就會敷呢個。係啊，即係大家應該都記得啦。呢個係好，即係即刻好水咁樣噶嘛。係啊，咁然後咧我就會再之後先去，即係又沖涼。沖完涼之後咧就會出嚟就會搽呢一個。咁之前咧都聽過老師咧提過我哋或者正話 Anna 都講過，即係我呢啲咧稍為年紀大少少嘅咧，咁咧要用多幾泵咁樣啦。係啊，咁所以咧我咧就係會用3泵嘅。係啊，咁然後咧就會踩個面度。我每一日都會有影相嘅，但係咧後嚟影下都唔使再影啦。係啊，即係已經好感覺到咧嗰個即係嗰個變化。尤其是係乜嘢咧？因為咧我以前即係我係老師嚟噶嘛，咁咧我就係嗰啲咧唔係好鬧人嗰啲老師嚟嘅。咁因為咧我嘅表情咧都比較係啊，即係我啲學生比較知道。咁咧我想佢哋靜嘅時候咧，通常咧就會皺眉頭啦。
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咧以前咧我被咧取笑咧，我呢個眉頭呢、個即係呢個肌肉可以夾死隻烏蠅嘅。係啊，即係皺眉頭嘅時候咁樣啦。咁其實我已經被提醒話啊，我呢、個即係嗰啲叫咩肌，即係呢個皺紋咧係好勁嘅，即係啱啱兩個位咁樣啦。咁已經話啊，哇！你第時一定係好即係會好醜怪咁樣啦。咁我嗰陣時都冇方法啊。咁你即係我又唔會去做機嗰啲咁樣啦，即係好似冇方法去處理呢一個位置。咁後嚟咧，即係就加碼啦，梗係即係嗰啲位咁樣，係啊，即係加碼搽呢位咁樣，即係眉心啊嘅意思係啊。咁後嚟咧，好明顯咧，即係而家係呢啲眉心位咧係淡咗好多嘅。係啊，即係可唔可以近少少睇下先？係唔會嚇親大家？即係唔會，即係呢好呢啲呢啲明顯啊，真係我係啊，呢睇唔到。啲眉心嘅位係啊。咁然後最緊要咧，連額頭嘅位置嗰啲紋咧都係淡咗好多嘅。咁如果咧嗱，因為而家係即係冇化妝，咁然後即係譬如啲毛孔係細晒，我朝頭早起身咧，其實咧每日都好開心嘅，因為咧感覺到自己即係個皮膚嗰個質量啊，同埋呢嗰種光澤、嗰種水潤程度係唔同咗咯。係啊，咁所以咧，我自己就會覺得呢個即係一個好產品嚟嘅。咁咧，不過我自己都會即係因為我自己都有之前好乾啦，咁可能我哋同人哋去分享嘅時候咧，都會即係都將呢個小秘訣咧話俾佢哋聽。好似阿張文老師而家咪成日會做嗰個 MPC，我諗呢個都係好大嘅幫助，去讓如果我哋介紹俾人哋，人哋感覺到用咗一兩次感覺到好乾咁樣啦，咁可能就會請佢試下用個 MPC，咁或者我自己就用呢個。係啊，讓嗰個即係先潤咗先，然後再加我哋呢一個氣積霜咧，咁出嚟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啦。係啊，咁當啊，然仲有個小，即係我仲有會用多一樣嘢嘅。哎呀，跌咗，呢個係咩嚟咧？藍豬豬，係啦，咁樣咧，咁我咧後嚟咧跟咗公司嗰個次序啊，個彈珠珠就係喺用完奇蹟霜之後再用嘅。係啊，咁我都覺得係嗰個效果係即係好過即係之前咯。之前我係調轉，即係或者嗯，是但咁樣。後嚟我跟咗公司出咗一個係啊，咁就我就先用咗即係保濕咗先，然後就用奇蹟霜，然後再用彈彈珠咁啊。係。咁所以嗰個即係出嚟嗰個我自己感覺到呢段時間改變咗嗰個次序咧，出嚟個效果係好啲嘅。係啊，多謝係晒二 l 啊！我亦都睇唔到你啲皺紋啊，你睇到我個額頭咧都成日都泛光咁樣。有啲人話咧，你成着卜卜喎，我見到嗱，即係呢度咧嗱水潤咁樣咧，哇，簡直係通透嘅，見唔見到大家嗱反晒光咁。好講笑，大家都以為我咧係啊，唔知做乜事，好似 Chip and Dale 咁啊，通常嘅時候。咁啊，多謝二 l 嘅分享啦，係啊，非常之啱啊！喺次序上咧，我哋用啱次序咧，效果更佳。咁我都唔係好記得嘅，初點樣個次序先。咁但係我就記得咧，搽稀先係比較稀釋，即係冇咁結先。然後因為藍珠珠咧係比較結身少少，咁之後去搽。咁我就記住呢個嘅次序啦，就做咗我哋保濕啦 NAPCA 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做呢個奇蹟霜啦，搽奇蹟霜我都要3-4噴㗎，其實我初都係用2噴嘅，即係撳2下。後尾聽到張明老師話，梗係勁用啦，咁我自己都話，呢啲唔好慳啊，個樣嗰啲，咁我就用咗4噴之後咧，同3、4噴之後個效果係非常之明顯嘅，再加埋我哋嘅藍珠珠，咁所以咧真係大家即係趁住今3月咧有呢個 promotion 嘅時候咧，記住買多幾支咯喎，送俾人啊，送禮自用佳品，我成日都覺得。好啦，咁我哋講完咧 retinolation 咧，我哋下一個咧，我哋3月嘅 promotion 就係 collagen 啦 ，collagen 咧其實我都係非常之喜歡嘅一個產品啦。首先我講下先啦，價錢就真係非常之優啊！你知唔知佢880蚊啦2盒咧？其實講緊係65折嘅價錢啊！咁首先點解我會好中意咧？亦都俾一啲資訊大家啦。其實你知唔知道成年人咧，每一年咧嘅叫做骨原蛋白咧係會膠原蛋白咧係會即係遞減1.5% 㗎。就算你食幾多嗰啲咩花膠牛花、魚肚都好，或者去補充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有自然流失，同埋亦都未必足夠喎。所以其實喺我哋其實食療之外咧，我哋都要再額外補充我哋嘅膠原蛋白。而補充膠原蛋白嘅最好方法係乜咧？就裏邊係膠原蛋白肽，就係我哋呢個 collagen 咧，呢個粉狀呢個 tube 嗰度咧有嘅嘢，因為咧佢係比較容易去消化啦，同埋吸
收，咁亦都可以刺激同增生咧更加多嘅膠原蛋白嘅喎，同埋裏邊咧唔係淨係單單有膠原蛋白肽，佢都有咧透明質酸啦，透明質酸鈉裏邊咧係可以提升保濕啦，咁亦都有葉黃素喎，即係可以幫你嘅肌膚咧做到亮澤，咁所以咧我係非常非常之中意呢個產品嘅，而佢喺你見到啦，我喺呢張 poster 裏邊咧都做咗有兩個產品，你知道我哋公司係一個叫做健康同埋美容綜合公司嘛，我哋好多產品其實咧我哋唔係淨係內服嘅喎，我哋有外用啦，譬如我哋而家我哋其中一個王牌一直都係個王牌就係洗面機啦，佢本身嘅佢嘅頻率啦都可以增加骨原嘅膠原個 collagen 之外咧，其實我哋再加埋飲呢個 collagen 嘅 powder 咧係真係相得益彰。咁我哋有另一隻美容儀就係 boost 啦，係咪將我哋啲 serum 啊更加去滲入去啦，提升佢嘅效用之餘，再加埋 collagen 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因為我哋呢隻嘅產品咧係冇味道嘅。係啦，咁所以響沖落去你嘅平時飲嘅茶啦、你嘅湯啦，或者你咖啡裏邊咧，不但止唔會影響個味道同埋個質感啊，所以咧，我每朝早咧，其實飲咖啡嘅時候咧，一定會落嘅。咁你響你平時飲嘅水啊，或者你嘅其他飲料裏邊，你嘅茶裏邊或者你湯落去加落去，完全唔會影響質感，同埋真係好幫到。咁你都頭先睇到我個大凸頭噶啦，係咪先？成日都擰立立啊，同埋好似 cheap and dell 咁脹卜卜就係咁啦，就因為咧。我頭先就係好似咁啊，而拎夜晚做咗我哋護膚啦，係咪先？我哋用我哋嘅 retinol 啦，我哋用我哋嘅藍珠珠啦，我哋日頭咧，我哋用洗面機啦，再加埋飲埋 collagen， 真係相得益彰啦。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嘅產品啦，做 promotion。第三個更加震撼啦，麻煩你 Gemini 就係我哋嘅 Well Spa IO 啦。Well Spa 咧，今年原來已經去到1週年紀念啦，我哋公司非常之好，佢咧就俾我哋有一個1週年嘅優惠喎。咁喺買我哋嘅美容儀套裝啦，無論你係邊一個 set 都好咧，佢都會額外送多一支個 body activating gel 啦，同埋個 serum 嘅喎。如果你單買gel 啦，或者我哋 serum 啦，或者我哋嘅 polish 啊，沖涼嗰個即係沖涼嘅 polish 裏邊咧，都會額外送多一支。咁所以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咁而我咧將呢個時間要交俾阿 May 啊，阿 May 咧就係我哋咧非常之忠實嘅用家之餘咧，亦都咧可以將呢個 Well Spa 嘅好處咧同大家去分享喎。咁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May 啊。今日好開心啊！今日開心啦，就多謝 Anna 咧俾個機會喺度分享喎。咁好簡單咁講，雲朵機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微電流機啦。咁加上呢個物理震動產生，刺激咗一氧化氮嘅產生啦，就咁令到血管咧就擴張，咁增加咗嗰個液體嘅流動啦。咁變咗咧，我哋嘅淋巴咧就會通順啦，咁可以將啲毒素帶走喎，將啲營養帶入去裏邊啦。咁所以咧令到好多時啲痛症咧得以舒緩啦。咁所以許姑娘咧，即係最近有 case 咧，就許姑娘咧就知道部機咁好，咁佢老公咧個膝頭就痛啦，咁佢就買一部機翻屋企喎。做完之後咧就發覺，咦幾好喎！做咗幾次之後，咁佢覺得唔好嘥呢啲生意人噶嘛，諗下，咦點樣部機可以呢塊鋪頭用咧？咁佢就，咦咁咧佢係賣鞋噶嘛，啲人啲腳咧發覺，咦有啲人有水腫啦，咁佢就試完之後咧就效果好啦，好似我最近咁有個朋友佢係。因為食物曲張啦，又大細腳啦，又水腫啦，就做針灸，針咗10次嘅效果都唔係咁好喎。咁啊，去俾佢做啦，做完之後咧就做咗幾次，就效果非常之好啦。其實咧根本呢啲 case 咧可以自己喺屋企做嘅，因為佢70幾歲做唔到啦。咁我另外有一個 friend 咧又有筋膜炎喎，咁做完之後又係個效果好。咁許姑娘咧就儲咗呢幾個，儲咗成70幾個 case 啦。所以咧喺21號嗰陣咧。咁咧，許姑娘有一堂咧就講腳患點樣處理啦，因為佢對腳咧好認識啊，因為有18年嘅經驗啦。咁大家一定要去上堂咯，佢會幫到大家點樣喺屋企處理到有啲問題可以自己處理啦，譬如水腫啊、靜脈曲張啊，同埋呢個筋膜炎啦。啊，話說咧，最近咧我自己嘅經驗啦，就我就閃腰啦，條腰痛喎，咁啊側一側咁啊痛啦，咁啊〜搞唔掂啦，咁啊自己做完機之後咧，第二日都係少痛，再做多一次啦。咁原來咧，我係唔應該淨係做條腰喎，原來咧係做下背脊呢個位喎。有技師話俾我聽，呢個位咧係掹緊咗啦。
咁個技師就幫我做咗啦。所以我覺得咧，其實部雲朵機咧係做舒緩痛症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善用部機咯。咁另外仲有一個 case 咧就最近啦，我有個朋友佢表姐就中咗風入院，佢問我雲朵機幫唔幫到手？我話可以㗎。咁後尾咧，我朋友就去咗醫院幫佢做啦，因為佢中風成2個幾月㗎啦，都會有人揾即係揾啲按摩師上門嘅。咁後尾做咗雲朵機幾次之後咧，佢隔離床嗰個人就話：咦？佢表姐係嚴重啲嘅，點解可以出院快過另外一個人咧？所以其實部雲朵機係處理咗好多唔同嘅痛症咯。但係如果話中風嗰啲咧，梗係唔好我哋自己做啦，梗係揾啲即係問你嘅介紹人，咁邊個技師有幫到佢啦？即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啦，處理我哋痛症方面咧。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唔該晒阿 May，係啊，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知道咧雲朵機嘅好處，但係咧，我哋有好多時候咧，就係可能會擺埋咗部機咧，就冇用到。咁我成日都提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啦，有買過雲朵機嘅朋友咧，記住咧，真係要多多用，因為其實咧，你嘅淋巴循環好嘅時候咧，其實好多痛症都會減少嘅，因為其實佢幫助你通開你嘅淋巴嘅流動啦，同埋增加淋巴嘅液體嘅分泌嘅時候咧，其實可以幫你就係真係將啲垃圾去帶走。其實好多時候，就算我哋一個會做好多運動嘅人啦，其實我哋都會有塞嘅情形嚇，因為我哋都始終都會有即係身體有唔同嘅狀況啦。咁我哋可能自身嘅時候都會有啲位，尤其是喺大淋巴穴位嗰度咧，都會有塞咗嘅情形。如果有塞嘅時候，即係喺中醫角度就係唔通啦，唔通就會有痛症。但係好似就喺一個垃圾站裏邊，你不停咁將啲垃圾積聚喺個垃圾站，都會好臭同埋好污糟。但係once我哋將呢啲嘢清除咗嘅時候咧，經過我哋嘅身體排出啦，無論你嘅大小二便啦，可能你嘅 through 你嘅流汗咧，其實就可以將你呢啲嘢咧，呢啲毒素帶走之餘，幫你嘅水腫亦都減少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你發覺咧，我哋認為嘅痛症咧，其實係唔需要真係話下下都要食藥啊，或者又要去出去睇醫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既然咁方便，亦都咁簡單咧嘅雲朵機咧，真係大家即係好好地用，因為咧，其實只要好好地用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真係唔需要真係話下下都去出去揾物理治療師啊，或者去揾其他醫生。咁當然啦，有症狀嘅時候我哋需要，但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個預防嘅作用。咁所以咧，我好高興就係公司就喺1週年裏邊咧 offer 咁好嘅優惠啦，即係額外嘅 gel 啦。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要明白我哋嘅 gel 啊，或者我哋 serum 裏邊咧，唔係一啲普通嘅叫做酶體幫我哋去導電，而佢當中係有消炎啦、鎮痛啦，同埋增加個淋巴液循環，所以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好希望咧，大家咧，如果即係抽空到呢個時間，亦都 mark 得嘅時間就係3月21號啦，星期五晚上7點半至9點鐘啦，我哋有許姑娘咧就介紹即係做一個真實嘅示範，教我哋點樣做一啲，尤其是腳部嘅痛症啦。咁我哋亦都會教大家喺身體唔同部位用 Well Spa 點樣好好地運用我哋 Well Spa 咧，然後達到嗰個效果嘅喎。好啦，咁咧我哋第一部分咧叫做3月份優惠就去到呢度啦，即係話我哋有 Collagen 啦、Retinol 啦同埋 Well Spa 嘅 promotion 喎。咁下一 part 咧 Hello，係啦 Hello，Hannah 你好，我係 Kara，係，我想你好補充少少雲朵機好唔好啊？好啊，歡迎歡迎。好啊，好啊。我咧識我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咧係好中意運動嘅。咁無論行山啦、跑步啦，同埋一啲球類運動咯。咁有呢部雲朵機之後咧，我發覺咧幫助咧即係當部機擺落去個小腿嗰陣時去做咧，簡單5分鐘咧都可以咧令對腳咧係輕咗好多嘅。咁所以咧，即係我通常如果去跑步啊或者行山，無論係事前用雲朵機啦，或者係事後用雲朵機咧，其實都係幫到自己好多咯。因為如果你事前去嘅時候，你隻腳好輕，你行山都會即係活力啲啦，行得快啲，同埋都唔會係好重咁令到你上落啲級啊泥低級啊或者山坡咧有即係困難啦，即係減咗一啲困難啦。咁如果事後啦，譬如你跑完步，翻屋企啊，或者做完運動打完波，咁
去乳酸嗰啲位咧，我覺得去得好好咯，即係簡簡單單喺個小腿嗰度咧，5分鐘，即係左腳右腳 total 都係10分鐘啫，就已經係鬆晒咯。所以如果中意運動嘅人都可以用呢個方法，令到啲乳酸去得快啲，同埋享受佢隻腳輕啲嘅情況之下做運動咯。唔該晒啊 Kara，少少補充㗎，唔該晒 Anna。多謝晒你嘅分享啊！你都提醒我咧，其實咧，我每次攀石之後咧，我個手臂都好硬㗎嘛，即係你用得太多力嘅時候。如果我每一次咧做完攀石咧，我都係用雲朵機啦，去同我隻手有大，即係手臂去到碌到成隻手去咁樣。第二日咧，你發覺咧係冇咁，即係你講緊乳酸啊，冇咁多乳酸，冇咁多痛，同埋咧復原快啲嘅喎。所以咧，其實之前啦，運動前同運動後咧，用雲朵機都係大大幫助你去康復同埋舒緩你嘅即係嗰啲肌肉繃緊啊，同埋疲勞嘅症狀。多謝晒 Kara 同埋 May 嘅分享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 mark 低啦，3月21號啊，星期五我哋呢個 Well Spa 工作坊咧，真係不容有失。大家去聽下許姑娘嘅即係叫實戰經驗，尤其是幫到身邊嘅人咧。因為其實年紀大嘅時候，我哋講緊咩筋膜炎啊，或者腳底嘅痛啊，或者腳部嘅其他唔同痛症啦。其實如果一個雲朵機，我哋知道點樣用咧，其實可以幫到好多幫到自己之餘咧，亦都可以幫到身邊同朋友咧，同埋家人噶咯。好啦，第二部分咧就急不及待咧，就係講緊用家同埋我哋嘅夥伴大大推薦喎。咁 Beauty Focus 咧，其實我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嘅。咁我頭先都講過啦，公司真係非常之好，我哋嘅產品咧真係可以內服外用啊！我唔係將個成個雲朵機吞咗入去啊，我哋講緊 supplement 可以即係去食，然後做到個槓桿效應。而呢啲咧都係有個臨床實證。我而家俾張圖嚟睇咧，其實呢個 Beauty Focus 咧係針對我哋嘅皮膚啦、頭髮啦，同埋我哋嘅指甲㗎喎。咁我自己都試過，真係食過一段時間。然後我哋睇到，因為我啲指甲本身有紋啊，即係有直紋啊，即係都同埋好，即係又唔係咁好啦個狀況。嗰啲皮膚天生都偏乾嘅，我係可以夏天都係要落嗰啲叫做 body oil 落啲 moisturizer 度咧，我先可以鎖到水分同埋冇咁乾。咁你諗下，我本身天生我嘅皮膚真係變得好乾，咁我頭髮啊當然就係一把好似草咁樣啦，即係禾稈草咁粗嘅，即係髮質嘅問題。而我食咗一段時間 Beauty Focus 咧，係明顯見到咧，我3樣嘅我講皮膚、頭髮同埋指甲好大改善，而我哋嘅臨床實證同埋臨床結果都做到一個好明顯嘅效果，就係喺左邊嗰幅圖你見到呢個大髀腿啊，係咪？即係用咗12個禮拜後啦，佢又用雲朵機啦，再服用咧 Beauty Focus 咧，係見到好明顯嘅皮膚嘅質素改善啦，減少咗佢啲皺紋啦，減少個蜂窩組織，即係嗰啲橙皮紋。咁所以我呢個咧都係我同大家推薦啦，因為亦都配合翻我哋雲朵機今年即係今期嘅1週年嘅嘅禮品啦，咁我真係好大推薦我哋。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用嘅產品啦，我哋嘅機啦，或者我哋 supplement 咧，可以相得益彰喎。咁至於我哋適當去用嘅時候咧，就會達到最佳效果啦。咁下一個咧，亦都係我哋最中意嘅產品，亦都有一個咧我哋王牌嘅產品咧，就係 U-Span 啦。U-Span 咧就係我講少少啦，咁然後我就有位夥伴啦 Lisa 啦，去同佢分享下佢 U-Span 對佢嘅，即係佢自己嘅用後感啦。U-Span 咧其實係我哋咧研發咗10年啦，即係嘅一個保健同埋抗衰老嘅即係營養產品啦。咁其實你響下一頁裏邊咧 presentation 都見到咧，其實我哋每一個器官咧都會有佢嘅衰老年紀嘅喎，即係開始衰老嘅年紀。譬如我哋大腦啦，27歲開始就會衰老，所以其實唔好怪自己咧，老咗嘅時候咧讀書或者記憶特別慢啦。其實真係嘅，因為係我哋個 organ，我哋嘅器官會衰老啦。眼睛40歲，大家都應該好有，即係譬如我哋一把年紀嗰啲就好有感受，真係老花就出現㗎啦。咁啊，皮膚就30歲啦，你講心臟就50歲啦，我哋嘅骨骼啦，我哋嘅肌肉啦，同埋我哋嘅嗰啲關節咧，其實30歲打後咧都開始出現衰老現象。其實我哋呢個U-Span 咧，呢個王牌產品咧，係真係好似我哋嘅當我哋身體好似一個機器咁啦，我哋當然會有維持佢嘅營養啦。我哋如果你當係一個汽車嘅 engine 咁，我哋會入解憂啦，我哋會入油啦，咁啊令到佢運作啦。但係我哋適當時候同埋適當即係
我哋都要維修同埋保養佢，咁你令到個 engine 或者我哋嘅即係個機械個動力會更加做得好啦。咁而 U-Span 就係一個維修同保養嘅 supplement 啊，佢即係咧幫助我哋細胞健康啦，佢幫助我哋心血管啦、我哋腦部啦、骨骼啦、關節、皮膚同埋新陳代謝嘅喎。咁所以咧係非常非常之我叫做王牌嘅產品啦，即係你見到我哋身邊好多用家啦，其實你真係唔好俾佢呃咗，個個都係已經係唔知用咗幾多年嘅綠油卡啦。咁所以咧，你以為佢係你嘅即係 auntie 級，其實可能佢已經係嫲嫲或者爺爺級，就係因為佢哋都係食咗 U-Span 啊，即係減慢延遲佢嘅衰老咯。咁而我想將時間交翻俾 Lisa， 咁佢咧就想同我哋分享下咧 U-Span 咧佢嘅用後感喎。OK， 好啦 ，Hello， 係啦，咁我就係啦，要介紹呢個 U-Span 啦，點解佢嘅好處啦？咁咧就係因為之前咧，其實話説咧，我就即係整親個十字韌帶嘅，咁因為我咧就已經打拳咗一段時間啦，咁所以就可能係整傷個膝頭啦，咁所以咧就咁之後咧，我就有即係嘗試問阿 Anita， 咁我食啲咩好啊？可以即係令膝頭冇咁痛咧，因為其實我都轉咗唔做打拳，就去做即係weight training 嘅重訓啊，或者即係 Pilates 啊，跟住亦都有做物理治療啦。咁啊，但係咧都係有時行都係覺得痛喎。咁啊，跟住佢就介紹我㗎，不如你試下先食魚油先啦，睇下點樣啦。咁啊魚油咧，咁我又食咗一輪啦。咁但係咧都係好似仲爭少少喎。咁啊，跟住我又有一次咧就同阿 Teresa 啦講啦，即係我食咗魚油喎，但係咧我都仲係覺得即係有時行路都棘住啦。咁跟住佢話：嘿，咁唔係你試下 U-Span 啦。咁應該 U-Span 都因為佢食咗咧，就係佢覺得係即係活動自如咗好多。咁因為咁我就因為其實我即係覺得我啱啱先買完魚油啫喎，好似又要再買咁，好似好貴咁啦。咁咧就適逢佢好似上個月就做呢個優惠啦，咁所以就咁我就買咗啦。咁咁跟住食咗，其實一個禮拜咧，其實都已經覺得好唔同啦，即係其實真係活動自如咗好多。因為其實咧，如果你每日覺得行路咧都係隻腳咧抽住痛咧，真係好辛苦嘅。好似你要想盡辦法咁樣要去幫佢，但係都係唔得咁樣。咁所以就係咯。咁而家都食咗2月啦，咁食到而家啦，咁3月啦，咁所以就覺得即係真係唔錯嘅。咁即係幫到我個 joints 啦。咁同埋因為之前咧，其實我都有要食開呢個類似，即係因為頭先 Anna 講過啦，即係呢個咁樣嘅 U-Span 咧，佢都有幫助其他身體機能嘅，即係譬如 for 腦部啊，或者 for 眼啊，或者 for immune system， 即係免疫系統能力啊。咁即係joints 啊。咁我以前都有買過 MNN 嘅，咁但係咧食咗一輪咧，又都係冇乜幫助喎。咁我諗可能佢對於骨骼嗰個嘅成分唔係咁高啦，咁所以就係咯。咁而且咧 MNN 又再貴一 part， 咁而且得60粒，咁但係呢個咧有120粒，咁 which is 咧就即係低好多啦。咁所以我諗我就係咯，咁我唔會再食個 NMN 嗰個，而家就係轉咗食呢一個咁樣嘅 U-Span 啦。咁就係咯，咁係咯，咁就我嘅分享到呢度啦。唔該晒 Lisa， 非常之即係好嘅分享啊！其實你令我咧頭先講起講除咗你話關節之外咧，我另一個朋友佢個媽媽本身就長期服用一啲藥物啦，咁所以咧其實再加上年紀啦，咁佢其實個記憶都會差咗好多。咁我都有提議去叫佢媽媽食一個叫做 U-Span 嘅，係啦，除咗食 Life Pack 之外，咁啊幫助佢可能佢個腦啊同埋其他嘅器官功能啦，都會有個做個保護同埋修護啦咁樣。咁佢食咗幾個月之後咧，佢同我講咧，佢媽媽係可以咧1家贏3家打牌，係啦，即係佢哋都會好出奇，就話佢媽好似精靈咗好多。咁所以其實我真係覺得咧，呢個真係唔係淨係話佢我哋講緊我哋媽媽年紀啦，就算我哋如果你睇翻我頭先嗰張圖表裏邊，其實喺我哋嘅身體器官咧，好多器官裏邊，其實差唔多去到30歲打後咧，都係已經係
即係黃金時期到咗之後就往下走。咁呢個係我哋係正常啦，我哋都會衰老，我哋都會有老嘅年紀。但係我哋點樣去維持翻啦，同埋可以即係叫繼續保養維持到佢嘅健康嘅時候咧，即係 U-Span 真係非常之好。咁亦都係真係好有效果嘅。好啦，咁咧就多謝大家有分享 U-Span 啦。咁跟住咧，我哋又有另一個論家咧，就同我哋分享咧另一個產品喎。Gemina，麻煩你可唔可以俾翻個 slide？ 係啦。咁亦都係 Gemina 去做嘅，就係 NAPCA 啦。咁我就將時間交俾 Gemina 老師。Hello，大家好啊！等下先，等咗成晚咧，終於到我真係咧，我都唔知點解自己咧會即係會去到呢個咁嘅地步，我中意 NAPCA 等等下。咁我講下，大家咧知道我平時有啲誇張嘅，咁我今日咧講嘅分享咧係從脫離咗我過去個風格，唔誇張，好唔好？好踏實同大家分享。其實咧 NAPCA Miss 咧。呢隻 Miss 咧係我 Day One 參加 U-Span 嘅時候，我已經知道佢係一個幾好嘅產品啦。但係就咪即係跟住咁樣用咯。皮膚乾嘅時候攞出嚟噴啦，咁樣或者我嚟解面膜啦。但係從未曾試過咧，好似過去2個禮拜咧咁樣去用。話說咧，我哋喺2個禮拜前嘅星期一啦，Renee老師就搞咗一個產品同埋事業分享嘅故事篇啊嘛，係咪？咁所以咧，阿 May 咧就我哋一齊咧出去公司咧每人執2件。你今日唔可以唔分享嘅產品俾我哋。咁阿 May 咧就執咗 Light Pick 同埋呢支 NAPCA Miss 咯。跟住我其實喺度心諗，哇！呢支嘢係人都知好啦，May 有咩講啦？阿 May 咧就話佢有個70幾歲嘅即係用家啦。佢話搽親乜咧都覺得乾嘅，搽親咩都覺得唔吸收嘅。咁所以因為呢啲嘢好水溶性噶嘛，冇理由唔吸收噶嘛。咁佢就自己咧就攞咗呢支 NAPCA Miss，每搽1件護膚品之前咧就噴幾下再搽。咁你聽完之後覺得哇好繁複喎，咁樣啦，係咪？哇，每搽一樣嘢之前都要噴一噴，你咪覺得好繁複啊？咁 anyway，阿 May 咧係令到講得好吸引。咁我嗰晚咧就急不及待咧，即係你知唔知咧？公司之前幾個月前咧送嗰個旅行裝咧大把啊嘛，呢支嘢係咪先？咁梗係即刻攞出嚟，成晒啦咁樣喺度噴啦。咁我用咗3日咋，我發覺成個護膚程序咧，摸落去嗰個體驗感係真係爭好遠嗱。其實咧，我已經將我個啱啱呢個 waterfall 咧就解除咗噶啦，喺 Lisa 講嘅之前。咁而家咧，我係完全洗完面啦，敷完面膜咁樣啦。咁我示範先俾大家睇好嘛。咁 NAPCA Miss 咧好簡單嘅啫，你就大約係1尺距離到啦。咁啊噴2下咁樣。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夜晚搽呢個奇蹟霜啊嘛。咁啊幫奇蹟霜。好啦，其實奇蹟霜咧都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質感噶嘛。咁啊，當我塗上去嘅時候咧，我就俾大家睇下咧，同你平時搽奇蹟霜呢個感覺咩唔同咧？就係你喺鏡頭度咧，有冇發現咧？係我唔使點推咧，佢吸收晒啊！好快，好快。咁點解我一定要推介呢個用法俾大家啦？因為我相信咧，我哋所有朋友咧屋企都應該有呢支嘢噶啦。只要你今晚同我一齊連續3日一齊咁樣攞出嚟用咧，你會發覺咧，即係倍大咗我哋手頭上面所有嘅產品嗰個吸收。咁咧本身 NAPCA Miss 去一個好重要嘅成分咧，就係佢嘅保濕因子嘛。咁咧佢咧係可以喺空氣裏邊咧吸收4倍水分，不停提供水分俾我哋嘅皮膚啦。咁我哋發現咧就係噴咗佢之後咧，所有產品咧係3至5秒咧已經滲透晒喺個皮膚嗰度，我覺得好正。好啦，咁跟住咧，咁啊講完一陣啦，皮膚已經乾，即係好快吸晒，直情唔使點推，好快吸晒，引導咗最好嘅成分，同埋皮膚保濕到最好嘅狀態，吸收產品。咁啊噴第2層咯喎，第2層咧。就係頭先 Anna 所講嘅彈彈珠啦，咁我又攞出嚟。咁平時咧，其實佢係油分重啲噶嘛，即係感覺好似係油咁樣噶嘛。咁所以咧，有時用起上嚟嘅時候咧，會發覺咧個皮膚咧係容易有啲擰擰地，慢慢推落去先至得㗎。咁當你噴咗2-3枚 NAPCA Miss 咧，再推呢個彈彈珠嘅時候咧，哇！你發覺咧係〜隻手唔使點喐啊，容易推到不得之了。好啦，咁樣我就咁樣做。哇，好似溶咗啊嘛 ，Gemma 老師。溶咗，喂，真係所有產品咧，去到皮膚即刻溶咗。你知唔知嗱？你見唔見到我咧？我今日拍片啦，我真係好嗨！我同大家講，我唔係假，我真係好自嗨。
咁我就推啦，即係用啲小硬嘅方法喺度推。你發覺咧，我以前咧我都用小硬方法推啦，但之前推嘅時候咧會卡卡地嘅，即係佢都係絕絕地嘛。但呢邊我推咗2、3下之後咧，我就覺得好推好多。咁咧其實咧唔單止補水啦，佢做到有鎖水功能啦。其實鎖水功能好係咩咧？對抗污染非常之好。嗱，我哋而家對住手機啦，或者我對住屏幕啦，其實有藍光啦，同時咧其實個污染都好大嘅。做保濕做得好嘅時候咧，唔單止做到鎖水，其實個皮膚咧做到自動抗污染嗰個功能，咁我覺得係好正好正啦。咁第三呢支 NAPC Mist 咧百搭去用啦，係咪？你噴面又得啦，噴皮膚又得啦，噴濕疹又得啦，噴頭髮都得啦。咁啊，我等緊去乾嘅時候咧，我講下我曾經有個女嘅 case 咧，就係我哋嗰陣時未疫情之前啊，我同我女每年都係叫好朋友之旅噶嘛。咁嗰年我哋兩個咧就揀咗去台北，咁係冬天嚟嘅。一打開酒店房入去嘅時候咧，係全部開晒暖氣。大家記唔記得我個女係食物敏感嚴重濕疹噶嘛？其實係焗1分鐘咧起晒塊面，係脹晒紅晒。咁我當時咧手上面咧就係有塞2支呢啲 NAPC Mist 嘅細支裝啦。咁我就話即刻出街，我哋唔好再留喺酒店啦。其實咧佢差唔多係每1分鐘就噴一次，每1分鐘就噴一次。我真係睇住佢由酒店行咗條天橋去到對面商場，講緊嗰度 within 3至5分鐘內啦，佢由成塊面脹住啊，腫晒起紅，諗住爆緊皮膚敏感嘅情況咧，我去到餐廳坐低咧，望住佢嘅時候咧，哇！我就鬆一口氣啦。我見到咧佢收翻晒啲敏感啦，同埋啲紅咧降翻晒。咁所以咧呢支產品咧，如果你雪喺雪櫃嗰度，有口罩機啦。由皮膚突然間敏感啦，小朋友突然間起一啲即係濕疹啊紅咧，即時噴真係好好。咁我覺得噴咗之後咧就搽我哋呢個 cream 啦。即係而家我哋咧，即係過咗40歲嗰啲咧，我唔會再搽植萃系列噶啦嘛，全部咧藍色蓋啊、藍色樽呢啲抗老系列咧，梗係攞晒出嚟。哇，通先嘅 Age Lock 系列，你真係唔係唔用最好嘅皮膚狀態吸收佢咧，係咪？咁既然咁鬼好嘅成分，梗係乜嘢都梗係加呢個落去啦。咁我就又係咁樣，因為呢個比較結啲噶嘛，有冇印象啊？呢個彈彈 cream 咧，佢個成分咧係攞咗愛的迫降咧，最後尾嗰集大結局，個瑞士嗰朵花咧，嗰朵神奇個花嗰個成分噶嘛。嗱，平時咧呢支嘢呢個咧係好結噶。頭先我噴咗之後見唔見到啊？我只係推咗幾下咋，完全吸收晒啦。重點得唔得啊？嗱，而家好潤噶嘛，咁我哋一齊咧做埋手背嘅貼紋啊嚇，就係咁樣按，係咪好好啊？咁咧佢係冇酒精啦，冇呢個香精啦，所以敏感肌嘅人咧，同埋 BB 咧係如果皮膚出現任何情況咧，呢一個產品咧會好幫到。除咗頭先我好興奮講。話即係幫助吸收成分啊，令到打底打得好啊！喂，如果今日你有睇我條片咧，我做晒然之後再上妝啦，嗰個粉貼到不得之了。我只係用咗1滴米咁少，係成塊面就已經好夠去即係推開成個面。即係跟住我咧教我拍片嗰個朋友嚟到講，哇！我俾你呢支嘢種咗草啦。跟住我咩叫種草啊？佢話即係話咧已經植咗喺我腦裏邊，我唔用唔得嗰個 feel 咯。咁係咪好正啊？大家嗱，屋企有唔使。你唔使特別買啦，即係之前呢一個已經有就落勁耐出嚟用啦。同埋我覺得，就算用唔用 New Skin 都好啦。其實呢支嘢咧，加落去任何牌子嘅護膚品，咁佢都幫助到佢自己買即係用嘅護膚品咩功能咩性質都好啦，都可以增加吸收咯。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咁我分享去到呢度啦，大家一齊用啊呢支。唔該晒，即係唔該晒 Gemini 老師，我哋仲有一個咧，即係好短暫，即係去教我哋美容啊、小顏嘅步驟去做呢樣嘢。好，咁我哋咧就即係好似 Gemini 老師咁講啦。今日啊，今晚開始係有3日連續3日，睇下你3日後記住影相喎，個效果係點喎，同埋嗰個質感有咩唔同喎。好啦，咁我哋咧嘅好物分享咧，就係我哋用家分享到咧嘅環節就完咗啦。咁然後最緊要亦都最重要嘅環節咧，就係我哋今個月嘅新產品啦。咁麻煩 Gemini 老師同我哋share 個 slide 啊。咁就係我哋公司噔
My360啊，我哋嘅360嘅叫做心理健康系列啦，即係 mental health 啦，認知健康啦。咁認知健康系列其實公司真係好好，亦都知道咧，其實亦都見到個大趨勢。其實喺我哋嘅即係精神健康啦、心理上嘅健康咧，其實都係講緊係全球性嘅大需求。咁亦都唔係講緊單一某個年紀啦，唔係淨係講緊中年啦，唔係講緊老年啦。其實而家已經去到咧，即係青少年嘅情形。咁大家都面對咗唔同嘅壓力啦。我哋講叫精神健康或者心理健康講緊乜嘢啊？我哋講緊可能我哋嘅壓力啦，我哋講緊我哋嘅認知啦，我哋講緊我哋嘅專注力啦，我哋睡眠啦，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咧會影響到我哋嘅大腦健康。我哋講緊認知嘅個腦啦，係咪？咁當然我好記得我細個嘅時候，我媽同我講咧，我哋差唔多考試嘅時候就燉啲豬腦俾我食啦，以形補形嘛，係咪？咁而家我哋唔係就係講緊呢啲，我哋真係有一啲產品咧，可以真係幫我哋咧搞掂我哋嘅即係叫做認知同埋大腦健康問題。而公司咧有幾個產品，而今次咧你我哋呢一期嘅產品咧，亦都我而家係預售當中啦，就係我哋嘅睡眠啦。睡眠咧，其實確實咧真係好緊要，因為每晚你都要瞓覺啦，即係等於你每日都要起身翻嚟翻工啊、上學啊、做嘢咁樣。而一個好嘅睡眠咧，係好需要咧，係支持我哋所有即係整體上嘅健康啊。佢係支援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心理啦，幫我哋舒緩壓力啦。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免疫力低係咩啊？啲人瞓唔夠咧，真係好容易病。咁而我哋講緊咩心臟啊、穩定血糖啊，呢啲都係咧。原來同我哋睡眠有關。Jenna，麻煩你可唔可以撳下一個 slide 啊？唔該晒。咁咧，亦都咧講緊，其實我哋之前如果係上過我哋 TME class 咧，我哋體重管理，其實睡眠都有好大影響喎。你知唔知一個成年人咧，其實咧最需要咧，亦都最少咧都要瞓7小時以上喎。因為瞓唔夠7個鐘以上咧，其實咧你係燃燒緊你嘅肌肉。所以其實瞓唔夠嘅人會瘦噶，瘦唔係在於佢真係減到肥，係因為佢咧會燃燒你嘅肌肉，反而脂肪係零燃燒。但係如果你瞓夠7個鐘，瞓夠足夠嘅睡眠嘅時候咧，其實你身體已經幫你燃燒緊脂肪。所以啲人咧，其實瞓夠嘅時候咧，係變相幫到你去減脂嘅喎。咁頭先我都講過啦，可能你嘅心理啊、你情緒啊、你嘅免疫系統啊、你運動機能啊，種種咧都同睡眠有關。然後都俾啲數字你哋啊，即係知道原來而家其實唔係淨係我哋啦，都市人啦，其實全球都面對有唔同嘅問題。焦慮其實喺 post COVID 我哋講緊咧，即係 COVID 之後咧，大部分人你講緊咧都增加咗，係講緊25%喎，好多。抑鬱又係啦，28%。其實大部分我哋講緊咧。差唔多一半人以上咧，其實都係講緊係瞓唔夠。我講緊瞓唔夠就好似我哋咁講啊，即係起碼7個鐘。其實有啲可能都瞓4個鐘、5個鐘。咁亦都有好多，你70%或以上嘅人有超過咧一種或以上嘅睡眠問題喎。咁我講咩睡眠問題咧？就係一係就好似我咁啦，好多夢啊，發好多夢啊。一係就好容易扎醒啦，或者半夜突然間會醒啦。咁可能瞓下咧，又要起身又去廁所喎。同埋我哋發覺咧，瞓完之後咧，其實都覺得好攰，或者瞓完仲攰過未瞓之前。其實咧都係講緊咧我哋嘅睡眠質素嘅問題喎。而公司咧就出咗呢個叫做 Peaceful Night。下一張 slide 唔該。係啦 ，Peaceful Night 呢個咧supplement 喎，咁而呢個 Peaceful Night 咧係一個即係係 tablet 啦，咁佢其實咧就係有幫助我哋減壓啦，增加我哋嘅睡眠質素啦，同埋令到我哋容易啲入睡喎。咁點解咁好咧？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張 slide 嘅佢嘅成分啦，都係純天然成分嚟嘅。咁佢當中有番紅花嘅萃取物啦，咁係好明顯係幫到我哋改善我哋嘅睡眠質素啦，同埋令到我哋容易啲入睡啦。我哋好多用家咧，其實喺我哋嘅官方網站啦、Facebook、IG 又好啦，或者我哋嘅資訊裏邊咧，都分享咗其實大大改善佢哋嘅睡眠質素之餘咧，令到佢哋真係瞓得特別好喎。都有當中其中一個咧，亦都叫茶葉嘅萃取物啦，裏邊都係有真正我哋情緒啦、放鬆啦、舒緩我哋壓力同埋緊張嘅心情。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 so call 去瞓覺嘅時候，其實我哋嘅
身體咧，我哋個腦咧都其實唔係好 ready 去瞓，因為我哋仍然都處於非常之興奮嘅狀態。尤其是我哋講緊咧，你瞓覺之前睇藍光嘅嘢，包括你手機啦、iPad 啦、睇電視啦，都令到我哋大腦咧同埋佢嘅光譜咧都刺激緊我哋大腦。其實我哋都唔係真係話好似你講緊熄燈同熄機一樣，一撳熄機，我哋瞓覺就會熄機。其實我哋大腦仍然處於一個非常之即係亢奮嘅狀態，咁而呢個茶葉碎水蜜都有幫助我哋舒緩呢個情緒啦，calm down我哋啦，而佢亦都有個乳蛋白肽嘅，亦都係幫助我哋改善睡眠質素嘅。咁而我哋而家係預售啦，咁其實公司咧就應該係會響9月嘅時候咧就會正式咧就推出呢個咧個 Peaceful Night 嘅。其實喺我哋呢個 Mind 360裏邊嘅系列咧，唔係淨係單一瞓覺嘅。頭先如果你記得我有介紹咧，其實有幾方面我哋公司都會涉及到，因為我哋唔係淨係講緊瞓覺嘛，瞓得好嘅時候，其實你個人嘅專注力高啲咯，係咪？心情又好啲咯，亦都壓力都冇咁大咯，係咪？樣樣都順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循環嚟嘅。瞓得差嘅時候，心情又悶啦，又冇胃口啦，食又食唔落啦，之後又好似記都記唔到嘢啦，即係好似呆滯滯嘅時候。咁所以我哋首先就推出呢個咧瞓覺嘅系列嘅。其實我哋真係好需要足夠睡眠，而喺我哋嘅整體上嘅健康管理，唔係淨係單一我哋講緊成日話體重管理啊，或者某方面啊，我哋要鎖濕啊、補水啊，或者去我哋嘅抗衰老。其實喺我哋嘅整體上健康裏邊咧，其實睡眠係我哋嘅基本啊。係啦，因為咧，其實睡眠咧係冇得補眠嘅。如果你根據我哋嘅所有嘅科學證據啦，同埋我哋所有嘅 study 嚟講咧，你嗰日瞓唔夠咧，你唔好諗住第二日會補翻，佢係唔會補到翻。因為咧，其實睡眠就好似你個銀行裏邊嘅存款裏邊，你嗰晚唔夠咧，瞓嘅時候佢就會提款㗎啦。但係你唔好諗住第二日瞓翻夠，加翻啲錢入去咧，佢就會補翻。其實係唔會。同埋亦都好多科學實證都證明咗咧，其實我哋講緊努力，即係當你年紀大嘅時候啦，我哋講緊好多，譬如你有認知啦，可能有情緒嘅問題啦，可能你講緊我哋嘅記憶啦，同埋身體健康啊 immune system 咧，其實都同你嘅睡眠有關。所以睡眠唔係單一我哋喺緊張嘅時候，我哋講嘅先我哋需要可能食一啲嘢令到我哋舒緩下啦，瞓得好啲咧。係講緊我哋真係好要重視翻我哋嘅睡眠質素同埋個時間喎。咁而公司都好好，唔該下一張 slide。咁我哋咧講緊咧，其實公司咧唔係單一淨係講緊我哋服用啦呢個 Peaceful Night，咁佢咧其實都有其他嘅周邊產品嘅。其實喺睡眠裏邊咧有個學問嘅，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因為我好中意睇嗰啲咩健康啲、知多啲嗰啲咁嘅節目噶嘛。咁其實睡眠咧都要有個儀式感噶喎。其實你真係要着翻成套睡衣啦，咁你啲燈光要校到你，即係你會比較即係柔和啲啦，即係讓你自己進入一個睡眠狀態。而溫度咧，我哋嘅感官咧唔係單一我哋即係排光度啦，其實我哋嘅對個嘅叫做咩溫度嘅感覺啦，我哋嘅體感啦，我哋嘅聽啦，全部呢啲五感咧都會影響到我哋嘅睡眠啊。而公司咧就係有另一隻產品啦，就係呢隻叫 body cream 啦，好 relaxing 嘅 body cream，因為裏邊嘅成分麻煩下一張 slide，咁咧佢就係咧令到你，因為係非常之芳香嘅，佢用嘅裏邊嘅產品都係純天然啦，佢嘅味啦、蓮花啦，同埋一啲咧藍水花水咧，都係有助去舒緩你嘅壓力，而佢嗰個香氣咧係有種平靜嘅。好多時候啲人都話會點香薰啊，或者會有啲又會飲一啲嘢好鬆弛，其實係真係有作用，因為我哋有五感噶嘛，係咪？咁所以喺我哋香氣裏邊咧，都會發揮咗佢其中一個作用。而公司真係考慮到好周全啊，即係連呢樣嘢都會幫我哋諗到，連 body cream 咧都可以做到一個 relaxing 嘅效果。而我都用咗啦，係非常之舒服，同埋咧佢質感係非常之輕身嘅，即係唔立嘅，非常之即係又保濕啦之餘咧，佢係非常之柔和同埋貼服嘅。咁下一個咧就係我哋喺呢個叫預售裏邊咧都有另一個產品就係沖涼啦，係啦。沖涼都有活力啊，同埋咧佢嘅香氣非常之好，咁亦都係佢裏邊嘅成分咧，都係令到你有舒緩啦、鎮靜咧嘅作用。咁所以你諗下，公司其實真係好諗啲嘢咧，真係同日本人，我成日覺得，因為我以前做日本公司啊，諗嘢真係諗到真係好細微、好貼身嘅，唔係淨係講緊我哋食啦，我哋連周邊嘅沖涼啦，就包括我哋嘅 cream 咧，其實都係幫助我哋去到呢個即係幫我哋嘅睡眠。咁而我今次咧亦都邀請咗阿 Teresa
先啦，咁佢咧係第一批咧，亦都首批咧去用嗰個即係 Peaceful Night，咁佢亦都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嘅效果喎。麻煩你，哇！呢個嗌我 OK，thank you，thank you。頭先咧，我聽完咧 Anna 講咧，即係好深感受到咧，即係 New Skin 咧，每一個 product 咧都有一個好強嘅 critical backup 嘅。大家有冇呢個感覺？有啊，有呢個感覺啊。咁咧我自己咧就係啱啱收到嘅時候咧，就除咗興奮之外咧，咁啊用啦，係咪嚇？咁咧其實我咧因為咧食開咧呢個靈芝啊，食開呢個靈芝啊，食開呢個 Meta，食好我一多笪笪咁樣食啫嘛。OK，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係咪好有嚴重嘅失眠咧？其實就冇乜嘅，OK 嚇。咁但係咧，唔知硬係咧有2-3個月咧，硬係有一次嘅，你瞓來瞓去瞓唔到啊！大家有冇呢個經驗咧？點來點去，點來點去，OK 嚇。咁咧我咧就試過咧點到咧，OK 數綿羊數咗千幾隻，OK 爭啲想劏嗰啲綿羊㗎啦已經嚇。咁又都唔得嘅時候咧，哇！嗰陣時我記得一次5點鐘都瞓唔到，咁起身睇 Netflix。即係谷鬼氣啊嘛，明唔明啊？瞓唔到啊嘛，睇電影啦，睇到好有愛嘅電影。嗱，我承認睇完之後咧，就個內心係充滿咗愛嘅，但係咧佢係好眼瞓，OK 嚇，即係你精神不振啊，直情 OK 嚇。咁所以有呢一隻嘢嘅時候咧，我開始試啦。嗱，第一日咧同大家講咧就係真係冇感覺嘅，OK，因為有啲 leaders 係話第一日已經好有感覺啊嘛。咁我第一日咧就冇感覺，心諗唔係話 OK 冇料到咁樣嚇。咁然後咧再食啦，係咪啊？第二日咧好特別。我諗我10分鐘，我最難入睡嗰下啫嘛，因為我入睡之後瞓到成隻豬咁啊，大家知唔知 ？OK 嚇，但係入睡嗰下好麻煩，即係好似咧異度空間咁，點樣入落去咧咁樣嚇？咁咧第二日食咧10分鐘啦，其實唔知咧就瞓着咗，OK 嚇。咁然後咧第3日咧，因為趕飛機，因為去東京啦，啱啱啦，咁喺間酒店裏邊 OK 嚇，咁咧我就好記得1個鐘頭之前食，我同大家講咧，直情咧係就瞓着咗咯。自己都唔知點解就瞓着咗，即係呢個入呢下咧好靚 OK 嚇，咁所以我就覺得哇真係好感恩啊 OK 啊，因為有陣時真係有啲緊張嘅嘢，譬如見人啊或者 presentation 好緊張嘅時候咧，越緊張咧夜晚係越瞓得唔好嘅，咁所以有 peaceful night 咧真係一種平安感咯 OK 嚇。咁另外咧，我今日咧睇咗好多唔同嘅 information 咧，有一個想同大家講嘅，原來咧就係做過好多研究係咩咧？睡眠大家頭先聽 Anna 講知啦，係重唔重要啊？係10分鐘休啊 ，OK，係10分重要啊嚇。咁原來咧腦退化咧係同咧一個人咧長期咧睡眠咧質素咧好差咧係息息相關嘅。咁呢佢哋試過咧就做啲研究，就解剖咗啲咧腦退化人士嘅腦，就發覺咧原來咧佢哋好多物質咧毒素咧代謝唔到啊。咁呢個正常噶嘛，因為點解人腦咧個腦冇淋巴噶嘛，係咪啊？我哋唔可以靠淋巴去代謝一啲毒素啊等等啊嘛。咁你靠咩？而家腦又有一啲 barriers 啊，即係有啲關卡嘅，好難得進入嘅。咁就靠唯一呢樣嘢係幫助咧腦部嘅毒素啊，或者代謝一啲物質咧，唯一打知唔知靠咩咧？就4個字：深層睡眠。淺層都唔得，唯有深層睡眠嘅時候咧，佢知好得意咧，好種體液咧，衝咧，就將咧你嘅大腦裏邊，你知成日所有嘢靠大腦，其實都好攰嘅嚇。咁就係大腦裏邊所有毒素啊，所有一啲物質啊，代謝物咧，就係靠你深層睡眠嘅時候咧，呢個體液咧可以幫助佢咧，可以沖乾淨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話瞓得好咧，其實係好重要。咁大家如果有睇咧，即係索美團個81歲嘅 Monica 亦都講咗啊嘛，我哋瞓得好係令到咩？皮膚哇特別靚，即係除咗呢支 mist 先係唔得，瞓下先啊，唔好講笑。OK，好乾啊。OK 嚇，呢支 mist 之外咧，我發覺咧原來咧瞓得好咧 ，Monica 81歲大家知唔知啊？佢而家你話不知不覺就瞓着咗噶啦。咁因為佢人哋咧81歲咧，通常瞓4個鐘嘅啫嘛。佢話佢唔得嘅，佢一定要瞓7個鐘同8個鐘噶嘛。咁啲似 Monica 啊嘛，即係成個馬騮咁啊！大家知唔知佢啊？咁所以咧，我哋話咧呢個長者個長輩81歲，佢都可以咚一聲。咁我相信呢一個市場係無限大咯。OK 嚇，好，呢個時間交翻俾 Anna。係啊，唔該晒 Teresa 老師。咁其實咧，佢講多一樣嘢都令我記翻起我之前睇一本書叫做 Why We Sleep 啦，點解我哋需要瞓覺？其實當中都有講到咧，我哋真係有需要適當嘅叫做質素嘅深層睡眠啦、淺層睡眠啦，叫做 light sleep 啦，或者 REM 嘅。咁而深層睡眠嚟講咧，以一個成人當7個鐘腦咧，如果你有戴一啲好似叫做智能手錶啦，或者可以測試到你個睡眠質素嘅時間咧，其實你可以 check 翻你自己，你都做一個自我檢測啦。如果你嗰日你當瞓7個鐘度啦，其實你應該最少有1個鐘頭。
個半鐘頭或者1個鐘頭45分鐘嘅深層睡眠嘅。如果你發覺你嗰個即係當你個手錶好準確，亦都測到嘅時候，你發覺你留意下，如果當你少過呢個數目，其實你嗰日咧其實係冇咁精靈嘅咁樣講，或者你嘅記憶啊，或者記嘢啊，轉數或者轉法冇咁慢。咁其實呢樣嘢係都我同你講過啦，係冇得話補翻嘅，係因為係累積上去。所以你見到就係如果我哋呢一刻嘅你，無論你幾多歲都好，因為其實我講緊成日，其實小朋友更加要多少少啦，因為佢嘅腦部啊、身體仲會成長。我哋講緊如果都唔夠足夠睡眠嘅時候，你發覺咧係會好影響長遠地影響你所有，你好似你講緊大腦嘅健康呢樣嘢真係好難去補翻。咁所以就算你食幾多燉豬腦都冇用噶啦，你 U-Span 就算你食 U-Span 都好啦，我講緊你都要有足夠嘅睡眠。咁所以係非常之重要，亦都係非常之大嘅 market。咁而家咧其實因為預購當中嘛，我睇下呢個時間都未到10點，咁即係話你仲有2個鐘揾你嘅介紹人啦，或者揾你嘅朋友啦，有 quota 嘅時候咧，你就快啲去認購啦。因為預購咧，我哋講嘅係特別優惠嘅價錢，咁大家可以咧第一時間就可以去試下呢個叫做睡眠嘅 Peaceful Night 啦。咁今日咧就係差唔多啦，我要講嘅嘢咧就講到我哋嘅 promotion 啦，我哋用家分享啦，同埋咧我哋講緊 My360。咁 My360而家就係講緊 Peaceful Night 先啦，即係睡眠。咁之後陸陸續續咧，我哋公司就會有唔同嘅產品推出啦。頭先如果你記得我講嘅嘢嘛，後尾大家又腦得好精靈。我哋講記憶啦、壓力啦，同埋專注力呢啲產品咧，都會陸陸續續推出嘅。咁所以咧，你大家就切記留意啦。咁我哋首先就係搞掂好多嘅睡眠先啦，因為瞓唔夠，其實你都係乜都做唔到噶啦。即係你食嘅嘢都會難啲消化啦。你講緊你嘅皮膚面色啦、光澤都爭好遠。咁就算你點樣去鎖水保濕咧，都係要瞓夠嘅。咁所以咧，我提醒大家都係喎，同埋喺時間上咧，以中醫嘅角度，我都係講緊。咁其實係講緊最好啦，就唔好遲過11點啦。咁我都明白大家嘅工作都好繁忙，夜晚都想睇少少電視嘅。咁但係最好咧就唔好太夜啦，就12點前咧就好好去睡覺，因為亦都係幫助我哋身體喺唔同嘅器官嘅機能素咧做到排毒嘅呢個功用嘅。咁就係今日咧就係我嘅分享。係啦，大家分享就咁多啦，係。多謝你。有個提問咧，就話 Peaceful Night 咧，小朋友可唔可以食？咁我可以答呢樣嘢嘅嚇。嗱，Peaceful Night 咧就係根據咧官方 official 咧，其實最好係18歲或以上啦，即係成人服用嘅。咁但係小朋友你點樣幫佢入睡咧？台灣老師咧，哇，真係啲精彩到不得了啲 video，OK？大家知唔知咧呢一個 OK 嚇？大家不能不查 OK 嚇？即係呢一個唔知咩埃及唔知睡美人啊，我唔係好識講個情況。埃及唔知睡美人嗰隻嘢啦，我幾個成分啦，你就將佢咧搽喺小朋友嘅呢一度，即係話雲釘啊，然後肩頸啊，同埋心口。OK，Vivian 教我哋咧就話，如果量咧你唔怕用多少少嘅，OK，因為太少咧，即係你未必可以身體 absorb 足夠啊嘛。咁所以你就搽一啲雲釘啊，小朋友啊呢度啊 ，OK 嚇胸口啊等等。咁然後咧叫佢搓興嗰隻手，跟住咧就索啦。我試過咧真係冇得頂啊！OK 嚇，咁啊真實嘅例子係咩咧？咁啊據說咧呢個咧女嚇，我諗係大概咧4、5歲嗰啲啦。OK，扭來扭去死都唔瞓。咁呢個時候咧，呢個媽咪就氹佢講故事之後咧，就睡公主都好中意搽呢隻嘢㗎，咁啊搽完啦，跟住叫佢索咁樣，跟住咧冇幾耐15分鐘，嗰隻小魔怪瞓着咗。OK 啊，咁所以呢個媽咪嘅恩物嚟嘅，大家唔知啊。OK，佢哋話少年都得，因為少年咧成日咩嘛，青少年嗰個瑩瑩老師咧個仔咧14定5歲啦，日日咁玩手機，OK，隻眼好似停咗咁樣，即係唔會瞓嘅，停嘅。OK 嚇，咁呢個時候咧，瑩瑩老師咧就氹佢啦，你幫媽咪試下隻味啊，咁啊又搽肩頸嘅，跟住就 click clack 咁樣整完啦，跟住索咁樣，跟住個僆仔咚瞓着咗。OK 嚇，咁咧就分享翻俾 OK 啊 Candy 聽下呢個小朋友情況啦。OK，交翻俾你 Anna。OK，唔該晒，老師，呢啲 tips 我真係唔知啊。咁我下次想叫我仔快啲瞓都係咁樣，係啦，叫佢停打機嘅時候就即刻等佢咁樣瞓。好啊，非常之有用嘅 tips 啊，係啦。咁係啦，多謝大家啦。咁同埋今晚咧，我哋個分享係有錄影嘅。咁如果未能裝到啦，或者你啲朋友咧想睇翻啦，咁精彩嘅即係好物分享咧，都可以睇翻個 video 咁，因為我哋會 upload 去我哋個 cloud 嗰度個雲端嗰度嘅。咁好啦，多謝各位嘅參與啦。咁同埋真係仲有2個鐘。預售時間仲有時間，如果你嘅朋友啦、你嘅夥伴啦、你嘅上線啦
乜都好，仲有 quota 嘅時候咧，麻煩你揾佢啦，咁佢哋就幫你買你個 Peaceful Night 啦，包括有個 cream 同埋嗰個沖涼嘅系列嘅，咁啊非常之興奮，我自己都好興奮，因為我已經沖咗涼啦，用同埋搽埋呢啲 cream 啊，所以好 ready 要去瞓覺啦。搞完呢個節目之後，唔該晒Gemini 老師，咁我哋咧就同大家講拜拜啦，係啦，記住瞓 Thank 夠 you， 7個鐘啊，多謝晒唔該晒 Anna，多謝晒 OK ，thank you，thank you。 OK，拜拜。 Anna，thank you。